成功登陸新城娛樂台呢一度嘅。歡迎啊！哇，楊利偉之後就係黃凱芹啊。咁啊嗱，我哋星期六晚我哋個 party 就係啦，Chris。咁啊，而家你一入到嚟咁啊，一路睇緊一啲即係經已被我哋揀選咗參加我哋 party 嘅朋友啦。即係講下你第一個感覺啦。到時當晚你會見到佢真人嘅。覺得點咧？覺得啊，我而家淨係睇樣先啦。哇，簡直天姿國色啊，係嘛？喂，有一個話你舊相識嚟嘅喎，佢話佢 highlight 咗就間住。佢話佢係15年前同我見過面啊嘛。希望今次可以再遇啊嘛。不過都對我嚟講太細啦，15年前。佢都只不過係2X 歲。我15年前佢冇細，即係好細啊， 10零歲啫喎。童年時候見過我咯。我諗佢唔知道我而家有大個咗。可能佢以為我一面即係影響佢成長。佢以為我喺時光裏邊雪住咗嘅一個人。唔係，佢以前覺得呢個哥哥，而家都係哥哥咁樣。唉，嗱，一路睇落去啊，嗱，一路睇落去好多唔同款式嘅，即係哇！大家好似參賽港姐咁啊。同埋我覺得啲女參加者好斯文啊，個個都係啊。點解係咁樣嘅？你男仔想咁少，女仔想咁多？唔係，因為好多男仔，我其實真係想同你講，真係唔好意思，啲男士真係怕醜，好多都係冇寄上嚟嘅。咁但係我哋都唔緊要，即係咁樣樣。係啊，你係咪已經約實咗啲女仔先？約實咗㗎啦，呢啲嗱，我哋做打電話叫佢哋嚟㗎啦。點都要嚟㗎啦。雖然大家又冇想見到男仔啊，即係一部分有。唔係啊，Chris，你呼籲下會好啲。係啊，即係有啲可能即係15、16嗰啲咧，都話佢都會可能買多條裙。嗱，我就。其實唔使多，你到時都係揀嚟揀去都一個啫，係咪先？即係無論我哋有幾百個參賽者，咁或者有幾百個係冇相嘅，但係到頭來都係揀一個啫。咁可以話俾你聽，我手頭上啲相咧，真係似林祖輝嘅有個真係，真係多謝你啊！知道啲質素咧係有幾咁好啊？係咪先？嗱，你只係揀一個啫，咁所以你唔使驚啦。無論如何，你都揀到一個。唔係，我覺得呢個靚嘅仔啊，呢個係。唔好講做咩職業啦，呢個嗱，得唔得先？呢個淨係睇條腿啊，已經收場啦。係啊，同埋係有濃密嘅腳毛嘅。係啊，粗眉大眼。係啊，完全得啊！但係咧好得意啊，另外一個就係最近冇拍照，咁所以就冇相。咁其實睇翻呢個女仔咧，其實佢哋都有要求㗎。係啊，我見到有啲咧就寫明話要好 gentleman 嘅，要好有風度嘅，同埋高過佢嘅咁樣嗰啲咧。頭先我哋兩女睇過咧，有好多咧都話咧要有責任感啊，高大健碩。係啊，我哋就喺度討論係咪而家啲男人冇責任感，所以佢哋啲女士揾唔到啲有責任感嘅男仔咧咁樣樣。或者呢個佢個人經驗嚟嘅，以前嗰啲冇乜對佢唔負責任。同埋咧，即係我咧就研究過話點解會即係大家普遍都係填拍拖經驗係3次咧？有人發覺嗱，第一，如果你真係拍拖7、8次嘅，你又唔好意思填落去。如果你係即係未拍過拖或者得1次嘅，有條手架係啦，3次好似就係即係幾得睇㗎。咁手頭上呢一位女士咧，我見你不停望住呢一位。唔係，因為佢寫英文啊，同埋嗰隻搶我眼啊，係啊，有少少明星相啊。咁佢，我諗佢嘅對象一定要識英文啦。話明就要 honest， 誠實 ，well educated， 有教育，要 loyal to love。點解？對愛專下，唔係啊，應該係忠心的狗啊，忠誠的狗啊要，同埋有 success 要 successful，佢 career 嗰方面要即係好咯。但係嗱，佢咧係有啲用啲嗰啲叫白色嘅油咧搽咗可唔可以？太苛刻嗰啲喎，係喎，佢睇下嗰啲究竟係咩嚟嘅？照下燈先，跟住啦，好似去超級市場咧殺人係喎，你唔好咁樣。如果大家咁樣咧笑得咁多咧，到時真係唔敢嚟嘅。唔係嗱，我就想做個統計，其實咧即係嗱，頭先我哋其實你未入嚟之前，我哋講咗一啲大概啲女參加者係啲咩職業啊等等，等大家心中有數啦。咁啊，今個禮拜6晚咧參加我哋無人島眾裏尋他歷險記咧，啲男士咧有會計師啦，有建築師啦。嗱，我加個師字落去寫建築咋嚇。律師係冇㗎。律師係冇㗎。咁啊，有 hairstylist 啦，嗰啲髮型師啦，係啊，支援技術啦 ，IT 啊，好多咩人都有啊。其實我覺得咩職業都唔緊要啦，即係會轉行㗎嘛。最緊要就係佢會失業㗎嘛。係啊，個人性格問題啊咁。喂，同埋一個紀律部隊添啊。就係咩？係啊，係喎。頭先其實有啲記者出邊同我傾偈啦，入嚟之前佢話：如果俾着我，會點樣將佢哋配對咧？咁樣。咁我即係冇乜點認真考慮過呢個問題啊。但係俾佢咁樣戳一戳咧，我淨係喺度諗。我幻想當時喺當晚嗰個現場嘅時候，咁我第一樣要考慮嘅，我覺得係佢哋嘅外形、
身高要差唔多啦，即係唔可以差太遠啦。跟住身材啦，亦都係肥瘦啊方面要。除非佢哋有特殊偏好啦，即係你意思話，即係瘦就襯瘦，即係好營養嘅襯好營養，好表面咁樣去睇咯。如果真係我要負責揀人嘅話，我就會將佢哋外形好襯男才女貌嗰啲咧擺埋一齊啦。跟住要嘴型都相襯咯。哇！咁大家身高同嘴型都相襯嘅時候，你可以想像到佢哋幾溫馨嗰個場面，即係 kiss 唔使趌腳咁嗰啲，哇頸都攰晒大佬，個男嘅頸攰啊！喂，但有陣時可能嗰啲肥嘅會欣賞瘦嘅，瘦嘅欣賞肥。係啦，頭先就記者咁問我啦，咁我話到頭來就要等佢哋自己啦，即係我就係咁樣揀佢哋啦。如果佢哋覺得有他人入眼嘅，各花入各眼啊嘛，正所謂，咁佢哋自己 remix 咯。但係 Chris 你自己私自咧，私底下有冇參與過呢啲即係類似咁嘅聚會？我頭先同記者講咗啦，我話我今次咧，問曬記者問。我話我係一個參賽者，分分鐘可能我會變成一個參賽者咧，咁我會點揀咧？咁當然頭先嗰啲一定要揀晒㗎啦。但係我就諗住揀個比我高嘅咯。點解咧？點解咧？為下一代着想。咁你都唔矮，唔係咁 remix 啊嘛話明，有得揀嘅話，即係喺查理斯王子都揀戴安娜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咁，但係佢哋好似唔係一個好成功嘅婚姻嚟㗎。係喎，咁啊真係要睇性格喎呢樣嘢就，或者我到時同佢哋傾幾句偈咧，咁就知道，譬如個女仔開聲，我哋知道佢係斯文嗰類啊，定係開放嗰類。咁我亦都答咗記者啦，有一樣可以準則嘅都可以做。就睇佢哋着咩衫。咁如果個女仔好豪放嘅咁我冇理由俾個古縮嘅男仔去㗎。如果個男仔係，但可能有啲即係古縮嘅男仔中意啲豪放女喎。我哋而家好正經嘅派對，而家唔係嗰啲咩派對啊。唔該，我哋正經嘅唔係嗰一種啊。唔係，但係有陣時就好多啲人咧，即係佢自己唔係嗰種人，但係又想揾翻嗰一類，即係另外一類型嘅人，就可能就係填補翻自己冇嗰樣嘢。咁就要好認真咁去睇睇你哋啲表格啦。例如我而家見到呢個女士。佢自我嘅介紹就係佢好了解自己咧，表面咧就傲氣咩人啊？傲氣凌人係嘛？傲氣凌人係啊，其實就隨和親切有趣，即係雙面人喎呢個。內冷內熱啊！佢嘅心目中咧，即係佢自己都係一個有主見嘅人啦，思考力強啦。咁佢心目中亦都揾翻一個有思想成熟、不拘小節、關心別人嘅人。我林祖輝啱你喎。你講你都係不拘小節。唔係，我覺得其實好似講緊我咁嘅樣都表面傲氣凌人，但係其實隨和。我諗所有怕醜嘅人都係咁嘅，係嘛？你唔係怕醜啊嘛？我係好怕醜。我覺得 Chris 怕醜，慢熱㗎佢係。好慢㗎，係嘛？蚊嘅要。喂嗱，我想咁問啊 Chris，到時我哋其中有一個環節咧，嗱啲參加者都聽住啦，我哋每人俾5張卡佢，嗰張卡咧寫住佢自己嘅名嘅。咁你又要揾5個陌生嘅異性咧，就傾偈嘅。傾完之後咧，你就將你個名嗰張卡俾佢，佢俾你。咁你就睇下當晚即係攞邊5張卡，即係掛號。即係每一個參賽者都會收到5張卡啊？係啦，你都會同時俾出5張卡咁你收到5個人名嘅卡咧，咁樣。其實你見唔同嘅人，你有開場白噶嘛。其實講啲咩好咧？我頭先咪介紹咗你嗰句咯，好好用嘅嗰句。點啊？咩？你天堂跌落嚟係咪？唔係一句咩？你一開口係唔係咁直嘅？開口就要擺好 pose 先，最好着套白西裝啊！痛唔痛啊？係呢個係我記得。哇！跟住佢會愕然咩事咧？咁你話，咁你喺天上搭落嚟痛唔痛啊？哇！你睇西片抄嘅，即刻彈翻上天啦！聽完呢句説話，即係話佢有 angel 咁樣，即係天使嚟嘅，天使跌落地下下凡咁樣。呢啲係咪成功嘅經驗嚟嘅？唔係呢個，睇親啲笑片都係笑嘅，俾人係嘛？即係次次講出呢句嗰啲都俾人噓嘅，我唔得咯。大家可以試下嚇。阿祖輝，你會點講啊？你係好有經驗啦，但係你唔使講嘢，我諗你行出去。我問問你，你每個月你收幾多錢人工啊？咁樣。哇！你講到收幾多錢嗰句之後咧，已經有個獎印啦，係嘛？所以我可能到時要帶個 headphone 去咧，去擋一擋你。喂，但係我做過統計咧，好多失敗嘅所謂叫做即係開場白咧，好多男士咧，啲真係失敗。見到女仔即係好想 approach 佢咧。你好面善啊！因為好多都用呢句，原來好多我身邊嘅女士都係好多男仔 approach 嗰陣都係用呢句。啲女仔通常都覺得有冇搞錯？你俾創意啦，
喂，同埋我其實女仔係好麻煩嘅，佢又要有創意咧，但係又唔可以太離你譜喎。作啲或者講啲好嘢咧，佢又話你老土啊，跟住又話你核突佬啊。同埋我真係諗起就係，其實到時啲男士咧，不妨即係開放啲自己嘅，即係唔好成日問個女仔嘢，你應該不妨去講下自己嘅嘢，即係介紹下自己，等個女仔即係嗱，我而家我講俾你聽，我而家做緊啲咩，咁等個女仔就自己好主動啲去講翻自己，會唔會有幫助？或者做啲功課，即係呢排興啲咩啊，睇啲咩戲啊，咁啊有啲話題啊咁樣嚇，唔好咁絕喎，太高深嗰啲唔得噶喎。講啲咩好咧？近排有冇睇講巨星會？有冇睇楊利偉啊？如果個個男士都係咁，都幾好笑喎我諗。喂，到時會唔會嗱？即係你扮到楊利偉咁嚟會受歡迎咧？而家咁 hit 佢，咁我又唔贊成喎，即係 hit 還 hit，但係呢樣嘢係因為我哋係中國人，所以就成日都掛喺最前邊。喂，男仔點着啊？好啊，我着太空裝。男仔着咩？我使唔使西褲啊？定咩？定係普德啊？我諗當自己去飲咯，即係攞住飲嘅標準。喂，嗱，即係話咧，自己我哋嘅控制人哥頓話想着西裝，話你唔好啊咁樣啊。喂，我見到呢一位男士咧，頭先嗰個咧，邊個啊？佢嗰啲參賽嘅相啊，唔係參賽。呢個我覺得佢係參加藝員訓練班啊，應該係。嗱，我形容咗佢出嚟之後咧，呢個我覺得佢係會最受歡迎。如果佢用呢啲造型嚟，呢個即係真係掂。我哋呢度手頭上有一位幾英俊嘅啊，喂，真係霎下眼都霎下眼有啲似啲天王。身材樣貌都幾好嘅。咁但係佢俾我哋張相咧，除咗有近照之外咧，仲有啲係大黑超嘅殺手樣啦，跟住又揸槍嘅殺手樣啦。佢係咪真係殺手嚟㗎？佢填職業係佢工作嘅時候嘅照片嚟，呢個係佢嘅工作啊。私隱權可能唔講得㗎呢啲。唔講得㗎，咦？但係佢個年齡咁，個樣咁後生嘅可以。但係佢有張係類似遺照。係啊，佢有張咧就係殺手揸咗槍打完之後，一地都係血喺個身度嘔出嚟嘅。佢哋瞓喺度係死唔平嘅，死唔埋眼嘅，仲要係。可能佢熱愛第八藝術可能佢係一個演員嚟嘅。所以我諗同佢傾下偈會幾得意嘅。係啊。或者大家女仔要提防呢一個啦，但係我哋依家負責係撮合嘅啫，即係之後發生啲咩事咧，我哋係唔負責嘅嚇。嗱當晚咧，呢啲朋友即係我哋嘅同事通知你啦，咁啊你啦，嗱聽到咁吸引，咁啊我哋啲遊戲同大家玩啦，同埋咁阿 Chris 都會同大家唱歌嘅係咪啊？都會嘅，係嘅。咩係咁易啊？主角係佢哋啊嘛，咁我哋助興啊嘛。唔係㗎，你睇嗰張方咪有呢張相喺度，所以先咁多人參加㗎咋。大家唔好抱呢個心態嚟喎，大家記住，你係為咗咩嘅？為咗下一代嚟㗎嘛。係，我希望大家控制下自己，乜個個掠住黃凱芹，變咗黃凱芹演唱會，我就真係好唔想咯。為咗下一代，黃凱芹幫到你。呢一個咧，呢個就坦白啦，呢位女士。講咩啊？為咗下一代。佢心目中理想異性條件啦，高度至少有5尺9寸。佢只係講高度啫，仲有好多冇講出嚟。性格啦、成熟啦、細心啦，唔會因為工作而丟低呢個女朋友啦。咁呢啲全部講得好明㗎啦，大家。冇5尺9嗰啲唔好嚟參加。嗱，快唔好講5尺9，記住呢個。係，我哋唔好講名啊。唔講啦名，大家着晒啲高踭鞋嚟啊！好，咁我哋聽隻歌先啦。咁啊，轉頭繼續咧，翻嚟同我哋即係都會講關於嚟緊呢個禮拜6呢個 party。咁其實好多朋友咧即係仲想參加，但係都話啦，要快啲參加至得啦。下次我哋再搞咧，就早啲報名啦。或者喺門口嗰度行去咯，到時。係啊，我哋如果有人即係放我哋飛機，我哋唔會喺門口派飛嘅講。唔係啊，即係佢哋咧喺門口行去，睇下邊個出嚟嘅時候仍然單拖嘅咧，就自己上去。哇，係喎！我哋所謂叫做喺龍門口執死雞啊！呢啲即係講得咁難聽㗎。唔係踢我喺球場啊！我見啊，阿叔係咁講。主義者。OK，我哋啲粗人唔好意思啊，聽隻無人島先。今個星期6晚咧，我哋無人島眾裏尋他歷險記咧，咁就有我哋會出現啦，有啲參加者會出現啦，咁啊 Chris 黃凱芹都會出現啦，咁啊 Chris Lake 都上咗嚟我哋節目嗰度啦，咁啊嗱，我哋一路即係睇緊大家啲參加者嘅情況啦，咁我哋都覺得好開心啦，大家都好靚仔靚女啊，咁啊有一啲我又覺得即係幾有趣喎，有一個咧會拍拖1.75次啊，阿 Chris 可唔可以你用你嘅智慧可唔可以幻想？或者用你嘅經驗啊？咩叫拍拖次數1.75次咧？即係一游4分3次，咁嗰4分3次係
不足一次，或者不足一個人啊，可能會唔係可能佢咧同時間又見緊第二個人，佢分咗4/3時間俾佢，另外4/1時間咧就分咗俾第二個人，咁可圈可點嘅就係嗰4/1時間究竟係由幾點到幾點啦？可能係半夜瞓覺到凌晨，即係12點到8點嗰段時間。我4/1先最緊要噶嘛，咁俾邊個咧？一係咧就佢第二個 boyfriend 咧得1/4時間，4/3時間陪佢，或者佢嗰個拍拖嗰次經驗覺得係5/3、5/4嘅，咁啊計翻起嚟咧就係即係75% 到啦咁樣。即係好有心思啊！即係拍拖次數1.75嘅啫，證明佢其實係好了解清楚自己想要乜同埋做過啲乜，同埋一個數口好精嘅嚟嘅。咁除咗講即係幾多次之外咧，通常佢哋都係平均3-4次啦。即係除咗呢啲幾多次之外咧，有一個問題就係話要用一種動物去形容佢哋自己。大部分嘅男啊，好奇怪，男同女都係話自己似一隻貓、一隻狗或者一隻兔仔。你解釋下兔仔點解啊？兔仔嘅性格係點樣？佢好熟悉。兔仔人見人愛啦。兔仔，但以我熟悉啦，我都讀過 biology 啦。兔仔生殖力幾強㗎，繁殖得好犀利。係啊，繁殖得好快㗎。或者呢個牽使大家，我似兔仔啊，係咪真係咁嘅意思啊？佢嗰個意思就係咁寫啊？可能係嚇。即係我諗可能咧，我哋即係香港咧接觸啲動物真係唔多嘅。係啊，都係貓貓狗狗。同埋嗰啲咧都係。同埋喺教科書見到嘅，真正掂過嘅咧更加少。即係佢唔會寫黑面琵鷺啊，古怪同埋嗰啲非洲豹啊。真係有喎，真係有一個女仔話自己似隻豹喎。係咩？係啊。哇！呢個到時要同佢傾下偈先。係啊。有一個就話自己似猴子嘅。咁偷圖。好彩今日伍明明喺度啫，哇！如果咪實講鹹嘢。佢仲開心咪咯。喂，嗱，咁但係如果阿黃海芹你填啦，你會用咩動物形容你自己咧？你俾少少時間我諗。OK。而家太溫暖啦。都暈嗰隻馬咁望佢哋咧，有好多女仔真係心甘情願話自己係一隻馬喎。即係任勞任怨啊？咪咩馬先？有幾種馬喎？即係唔知咧，國語嘅咧。通常話，他是我的馬，又有特別意思喎。OK， 咁啊男仔啊，男仔喺邊啊？呢度，你都亂晒，係呢度，都有話自己係似隻馬，有部分話自己似個人，即係有啲咩似咗話似個人係啊，有啲話自己唔知似乜，似貓似馬，呢個似海鷗喎，哇，好有詩意啊呢個。佢咪平時中意看海啊？定係中意聽阿倫嗰隻《天邊一隻眼》啊？唔係啊，《天地一生鷗》一本書嚟㗎。先像啊嘛。男仔比較少創意，落去都係似貓。不過有個女仔頭先話似自己係一個披住貓皮嘅豬。披住貓皮嘅豬，呢係受福星嘅動物嚟㗎喎。即係可能有性格有分裂啊。係啊，啲切爾諾貝咩大爆炸之後受影響嘅動物嚟嘅。佢覺得自己係好蠢，但係其實佢好乖巧嘅。但係其實你知唔知啊？豬好聰明，豬分分鐘比貓聰明。豬識得你教佢，佢識得去掘金㗎嘛。但貓咧係你唔可以教到佢嘅。佢係唔理你嘅貓係。同埋要披住豬皮嘅貓，擔住豬皮食嘅貓。咁 Chris 咧，你用動物形容你自己咧？我啊有冇諗過？有冇啲記者問過你呢樣嘢，或者填嘅好多時啲偶像雜誌都會㗎嘛？你似咩動物啊？咁樣。我成日都覺得自己似一隻雀仔，但係插翼難飛嘅雀仔。點解咧？唔係即係《阿飛正傳》嗰隻嗰啲。你唔係喎，嗰隻雀仔係冇腳啊，不停飛喎，韞住啊！我啱啱調轉，我咧係一隻得一隻翼嘅雀仔。點解咧？嗱，呢個我喺書度寫過㗎啦。咁但係而家趁住呢個咁嘅場合講下咧，都幾啱呢個配偶啊，即係唔係配偶係尋偶，都幾啱尋偶呢樣嘢。你真係有遠見嘅，你真係。係啊，衝口而出添，因為一隻雀仔，即係我形容佢啊，得一隻翼咧就飛唔喐啦。咁但係如果有另一隻雀仔都係咁啱得一隻翼嘅，同你拍住一齊，唔知佢哋點樣傍住啦，即係大家傍住咁樣，大家咪可以一齊合作咁咪飛到咯。咁即係代表咗咧，如果一個單拖嘅人咧，或者一個仲未找尋到他嗰個眾裏尋他嗰個他嘅人咧，就好似我咁，好似一隻
單翼嘅雀仔，飛唔起嘅，亦都唔去得遠，唔做到啲咩嘅。咁但係如果一揾到另一個咧係同類型嘅咧，一飛沖天。我驚到時個女士都話我都係冇，我覺得扮到一隻冇翼嘅雀仔出現。唔係，都話咯。你係咪去做嗰個主持㗎？林祖輝，佢係嘉賓嘅 VIP 嚟嘅，去到。所以有林祖輝喺度咧，所有雀仔飛晒我講。馬到時我做看更嘅，男嘅呢邊，女嘅呢邊啊，男女飛你嗰邊。嗱咁啊，今日時間係暫時傾到呢度先啦。咁啊嗱，所有參加嘅朋友咧，今日 Chris 都見過晒你哋，希望當晚咧都見到你哋啦。咁啊嗱，我哋有同事咧陸陸續續咧就打電話通知大家咁啊，希望大家就耐心等候。咁如果真係我哋冇通知你咧，就唔好意思啦。咁希望下一次咧，大家早啲報名就可以同我啦，同埋 Chris 啦，同埋我哋其他啲嘉賓主持咧，有一個即係難忘嘅晚上啦。雖然我哋頭先好似換票性質咁樣咧，喺度開玩笑啦，咁但係其實我哋好認真咁睇你哋啲資料咧，係會好認真咁同你哋配偶嘅。嗱，今晚你攞曬翻屋企咯嚇，你慢慢配喎。唔係，即係我驚佢哋咧聽完我哋講之後唔出席啊。咁但係其實唔需要驚，我覺得首要條件咧參加呢啲 party 咧就係你個人要開放啲，玩得即係。豁出去，豁翻入嚟咁樣，要豁翻入嚟。好，今日傾到呢度先，咁啊，星期六晚見你咯，其實嘛。生活好國度。